恭喜發財！李小姐今年恭祝大家有意抽居屋嘅朋友，今年心想事成，馬到功成，即抽即中啊！無論大單位細單位，心隨所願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都係嚟到一個單位，我哋過年前用咗18日起貨嘅單位嚟嘅。點解你要問我18日起貨嘅單位呢？李小姐，你講笑啊？李小姐冇講笑㗎，因為我哋公司自設廠房有6大廠房嘅，咁我哋無論香港地面泥水水電未做之前都好，我第一日入你間屋我就做家私，我乜都唔做，你會覺得好奇。喂，李小姐，你掌握到咁多師傅咩？我當然掌握到啦，因為我哋師傅係原班人馬，全部自己師傅，絕無外判師傅，呢個係最重要嘅原因。第一，第二就係我哋重點，我哋自己有6大廠房。唔受人控制出家私，所以你同我落單到你收樓嘅時候，你合作得快，跟我跟程序，跟得我走得快，咁你可以20內，好似呢個老闆咁樣，非常之開心，亦都非常之欣賞我哋公司嘅運作流程速度，咁等等啦。咁點解我哋可以做到呢？就因為我哋前陣無論後台，我哋一應所有，一個工程流程表，每一個師傅10幾個師傅掌握晒所有流程時間，我哋配合後台同事配合得一清二楚，所以起貨要起得快。想要點解就問我李小姐啦。咁呢個單位係410尺左右嘅大露台單位，望一望。因為呢個單位係一個居屋單位，佢本身已經有個露台仔係好靚嘅，而且呢個單位係利用咗呢個空間，呢個廁所後邊呢個房，我哋做咗2房嘅喺呢度嘅。點解可以做到2房？每張床3尺喎，衣櫃每人一個，書台每人一張。嘣一聲睇下先，係啦，咁呢度上邊吊衣櫃特別用咗黑色線收口，呢個係我哋用撞顏色嘅手法嚟做嘅。咁我哋用收口線唔同顏色做出唔同嘅設計。咁呢個房係3尺床，1張書台，轉一轉前面呢度，哇，電視牆，簡單簡潔而又好睇，一個條子配搭，中間唔需要太多太複雜，呢度做翻少少配襯就足夠。咁另外嚟到呢個房亦都嘣一聲睇下先，呢個係靠大窗嘅靠露台呢個房嚟嘅，亦都做咗3尺床，有埋衣櫃，有埋書台，亦都有埋書架嘅。咁又轉翻出嚟啦，睇翻呢邊，係啦，望翻我哋後邊呢度，後邊你覺唔覺得呢個係一個大櫃？係嘅，冇錯，你講得啱。呢度1、2、3、4開門，哎呀，開唔到，點解？李小姐呢度做咗假門嚟㗎，呢個櫃俾入邊用咗，而呢個櫃係下邊用咗嘅趟門嚟嘅。點解我會咁樣做呢個單位？我由於想呢個單位張床可以到5尺嘅喎，門口位置睇翻呢張床足足5尺大，呢個位置我哋就係做咗高架床，牆身加咗個格仔防手機，床頭做翻配翻軟包俾挨得舒服啲。然後呢張床拉遠鏡頭過翻嚟呢邊睇翻，點解呢張床我話高架床呢？因為呢度哇好重啊啲板，啲櫃係一個一個拉出嚟嘅。見到每一個櫃喺邊度裝嘢，側邊可以裝嘢，全部接翻所有大件嘢可以收納喺床底下面嘅。咁呢啲位置我哋後邊係做咗軸承拉轆，無論我哋啲櫃300磅重到絕無影響，承重力夠勁啊！係啦，最緊要係乜嘢？其實係我哋嘅選料、用材料同埋心喺邊度，顧客俾嘅同埋我哋俾嘅喺邊度，因為顧客相信得我哋嘅，我哋一定要用自己最上乘嘅材料去對待每一位顧客嘅。咁另外睇翻我哋呢啲位置細細地，雖然就唔多，但係我哋呢度有個獅子櫃都好啊，可以放下鞋，又有櫃桶放下夾萬都得嘅。係啦，咁你又可以睇翻廁所啦，廁所都係呢個做法，好多人都會中意嘅，因為呢個做法一 set 個比較大嘅鏡櫃、洗面盆櫃，都係未有洗面盆嘅，點解？呢個都係安裝中嘅。單位用咗18日起貨，做到9成半嘅，結果就喺呢度。之後善後，即今日開始，我哋師傅開始工作啦。嚟翻呢度，玉屏磨砂玻璃，絕對非普通磨砂玻璃。我哋因為用格仔特別玻璃，因為呢隻玻璃係我哋自己公司特登訂做嘅。呢隻玻璃係格仔磨砂，並非普通磨砂。你哋所收到嘅可能係普通磨砂玻璃，但係我哋係十字形好細緻嘅呢隻3C 鋼化同埋特別訂造類型係唔一樣嘅。仲有邊度未講呢？仲有廚房呢邊，哇！呢個廚房鋼琴黑白色，睇翻鋼琴色黑白組合，焗爐、洗碗盤、油煙機、爐頭、洗衣機齊晒。呢個單位唔正咩？我就話好正啦！露台單位一望晒全部景色，
可以睇返。如果有呢個單位嘅，你直接打俾我李小姐69987931。Hello， 李小姐喺度啊，記得搵我啦，69987931，我等你啊，今年